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次咧嚟做呢個嘅冷門之選啦。咁今期咧4月19號就跑呢個沙田嘅賽事啦。咁就5場泥地，6場草地啊。草地就用呢個嘅私家三欄啊。咁咧今期咧練馬師嚟睇咧，咁就暫時開飛咧就前邊姚本輝啊、羅富全、文家陽呢啲馬咧偏熱少少啦。咁都有手馬喺度嘅呢三個。咁如果冷門呢，我就想留意下就12號練馬師嘅蘇偉賢。咁佢出馬就唔係好多嘅啫，但係呢，每一匹馬我覺得份量都有喺度嘅，所以如果大家諗唔到有配腳，都不妨拖翻呢一個馬房啦。咁睇下係咪可以場場都跑近下啦。咁騎師嘅話呢，就冇話特別心水啦，咁就值得留意下就係依家開飛呢，就艾少禮呢，就熱過潘頓莫雷拉喎。咁近期都比較少見噶啦。咁可能大家留意下就係啲馬啦，咁我相信位置都夠補噶啦，佢呢一手馬出足11場啦。咁另外留意下呢，就蔡明少啦，哇到依家都仲未贏馬，平安夜之後啊，咁呢，呢隻第二場嘅謙謙君子呢，就季內呢都 fit 嘅，咁今次喺賽前課習再結合埋近期啲走勢啦。咁希望呢一場呢可以幫到佢破下啲悶局啦。咁我都幾中意呢隻馬嘅，喺呢一個分數嚟講都幾賺。好，咁我哋講馬先啦。咁今期呢，我就揾咗3場嘅馬，就同大家講下啦，啲冷門啊。咁先講呢個呢，第4場嘅4班14米啊。咁呢一場呢，就睇步速嘅話呢，咁就唔係話特別揾到有邊隻馬真係放頭嘅。咁所以呢，咁就揀下啲有機會前置嘅馬，就賺下形勢啦。咁先揀呢，就係呢隻8號嘅遨遊波士啊。咁今次呢隻馬抽過10檔啦，繼續都係啲偏外少少嘅檔位，但係就真情嘅。咁就換咗艾少禮啦，呢啲雜雙啊擺前比較好嘅騎師啊。咁呢就搏去咩呢？就呢幾場呢，其實呢隻馬出閘都幾快嘅，但係呢就礙於個檔位啦，咁都會捉翻去啲中間偏後少少嘅位。咁直路呢，場場馬都追嘅，你見佢呢都唔輸多過2個半馬位嘅。咁都幾忠心嘅呢隻馬，咁咧搏佢咧呢啲就係追上嚟嗰段咧，每一場咧都偏均速啊，睇落去。咁咧就睇下真情係咪幫到呢隻馬啦。我哋睇下上次嗰場點跑啦。咁咧你睇下外邊啦，間條衫呢隻7號啊，佢就偏均速嘅，佢出閘快啦，但係呢度啲馬咧都頂住佢。咁佢又捉啦，捉下咧，捉咗佢啲3碟啊、2碟半咁樣啦。咁轉彎咧，攞完出去啦，轉完彎。咁你見隻馬咧騎落去咧，其實係俾到反應嘅，但係佢就唔係話一啲爆炸力好強嘅馬啦。咁佢逐步都追近翻前邊咧，擺前嗰3隻。咁擺前嗰3隻就翻嚟包咗3重彩啦。咁佢咧算追得幾多？咁你結合埋咧佢啲血統咧，我相信呢隻馬咧遲啲攀到1里添啊！咁依家上1400啦，咁季內都熱身夠啦，咁希望呢啲馬咧真情可以交到表現。咁預期佢跑法咧，可能就出咗嚟先啦，唔知佢會點跑啦。咁我估咧，如果佢跟一隻望空跑咧，佢又唔算特別有口嘅呢隻馬。咁如果有馬埋嚟嘅話，佢跟住一啲2、3位啊，跟住一隻攞 cover 佢都 OK 嘅。會唔會放我就唔係太確定啦。不過咧，我相信呢啲馬咧，喺呢一場都應該會有少少分頭啦。暫時嚟講咧，就10倍左右啦。咁另一隻咧就想講呢隻11號嘅雄才，咁佢就係跑同程嘅。咁呢一隻馬依家都係10倍領啦。咁咧就睇下佢近場咧，其實都唔錯嘅個跑法。咁我相信啲前置型嘅馬啦，咁你睇下前一場個賽績咯。咁頭3馬有盈亮、盛世威風、名利雙收，再出贏晒馬。後邊嗰隻天蓬貓咧，再出到入 Q 啦，真情。咁賽事水準唔錯啦。咁你再睇佢上一場點跑，咁其實咧佢又出閘快嘅。咁睇下啦，呢一隻13號83紅袖呢一隻啦，出閘快嘅。咁佢定翻住啦，咁埋咗欄之後咧，咁就讓啲馬埋嚟。咁讓咗隻翠湖烈風啦，之後再有隻加州用勝走喺佢前邊，因為變咗直路咧，嗰啲馬唔算話太多之下咧，咁佢呢度位塞咗嘅，仲有隻雷神太保啦，呢個位壓翻入去，咁佢就收咗企咗起身噶啦，
翻得嚟嗱。咁然後咧，隻馬去到呢度立翻平衡咧，200米左右齋推騎嘅啫。咁我覺得佢上翻嚟個勢咧又 OK 喎，叫做佢攬翻近啦。呢幾步咧都算唔錯啦，唔係好大力騎嘅啫，咁都叫做有翻啲走勢走上嚟。咁睇下呢場啦，佢入邊就應該唔會有馬頂佢嘅。咁7檔出咗嚟咧，埋咗欄先啦，咁再睇下有冇 cover 啦。咁其餘咧就大家可以留意翻熱門嘅話，我中意嗰隻文武全能多啲咯。見到潘明輝呢幾場咧就都幾用心跑啊，好早咧抽外檔又攝埋欄，咁呢隻馬喺馬林都肯衝噶。咁熱門我會留意呢隻多啲咯。咁如果再講咧，就大家可以留意下呢隻超智多寶，上次咧有少少走勢，不過就唔係今場買咯。咁叫做真情可以留意下佢今場走勢再決定啦。咁呢啲可以留意下進度啦，落場睇下。好，咁之後咧就講呢個嘅第10場嘅3班1200米啦。咁呢一場咧都幾多嘅季內有 form 啊，有啲積嘅馬啦。咁都唔弱嘅，呢一組就咁睇落去。咁我哋睇下啦，啲南區之星咁耐冇跑，上次全程3碟都有個第4啦。咁今次繼續跑1200喎呢啲馬，咁睇下會唔會嫌短啦，又會繼續抽外檔。咁嗰啲嘉應奇兵啊、綠野飛馳啊，呢啲季內3班都硬正啊，成日入 Q 嘅馬啦。咁其餘咧，仲有啲升班啦，嗰啲觀金旗啊、千杯不醉啊、手機標勁呢啲都係4班超超地嘅馬啦。咁相信呢馬咧上嚟3班咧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。咁咧我依場揀咧就係揀呢隻嘅9號嘅新力好，咁就搏佢今次縮程喎。咁我哋睇下佢依兩場啦，就已經係都跑得幾好啦。咁賽績嚟講都幾硬正啦。前一場嘅第4咧，前3馬咧時時歡欣啦，呢隻再出咧就2班都夠啊，咁都幾勁啦。咁第2綠野飛馳啦，呢啲就3班千四嘅指標嚟嘅，因為佢永遠都跑第2啦。咁加州熱浪啦，咁佢後邊仲有隻榮利雙收再出3班贏噶。咁再近啦，最近嗰場啦，跑個上名啦，第3。雖然就呢啲場次都唔係好威脅到頭2馬啦，但係咧其實佢交換段走勢都唔錯。咁呢一場啦，咁輸俾開心3步啦，贏馬係極上沙龍，咁輸2個馬位，咁佢嘅第3都係篤定嘅。咁佢叫做贏嗰隻一身好彩，季內都係有 form 啦。咁你睇翻，其實佢季初咧就跑嗰場1200米咧係入 Q 嘅。咁上季佢亦都係贏緊嗰啲1200啦。咁依家個分咧減下落翻嚟呢個63分啦。咁今次咧就孭個120磅，咁又唔算話太重嘅。咁5檔啦，我哋睇下佢入邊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太多馬頂佢啊，相信。咁先睇1檔嗰隻星火燎原啦，咁可能依馬上嚟3班唔夠啦，但係依幾場好明顯減緊分啦，相信700位就唔係好頂到新力好嘅。咁咧2檔啦，千杯不醉會擺前啲啦，小池鬼都係比較慢嘅馬。咁再數咧，嘉應奇兵都係擺前少少。咁你計咧，呢隻新力好咧，點樣都有啲跟到5、6位啦。如果落力少少咁擺啲跟前少少嘅位，咁睇下有冇欄啦。如果有欄嘅話咧，呢隻馬更加好啊。所以咧呢一場咧就咁計個形勢，佢又唔算話太難跑嘅，因為都有啲正常步速啦。相信佢啲千杯不醉啊、嘉應奇兵嗰啲走。咁啊睇下咧縮程呢啲馬可唔可以交翻啲水準出嚟啦？我覺得呢一隻馬咧近期都幾 fit 啊。咁咧稱翻個績，咁希望佢呢場咧依家有成16倍啊。咁呢啲馬咧走到入條 Q 都好分，咁所以我就搏呢一隻啦。咁最後咧就呢一場嘅11場2班1800米啦。咁呢一場咧相信都幾好睇啊。咁季內有好多有 form 嘅馬啦。咁呢一場咧我就同大家揾下啲配腳。咁揾咗一隻咧就係1號馬嘅智取神駒。咁我覺得呢啲馬咧嚟到呢個分啊100分。咁我覺得咧就有少少微利啦。如果佢跑2班嘅話，咁畢竟咧呢兩季呢隻馬咧，首先上季贏1班啦，之後咧呢季同埋上季都係喺嗰啲2級賽咧係上個名，級制賽上個名啦。咁你睇戰績咧，咁相信最佳途程就一定係谷草嗰邊噶啦。但係沙田呢啲級制賽都叫做上到名，咁搏佢咧今次抽咗3檔，用希威森，咁跟前少少啦。咁呢一場馬都好多馬房，我相信拉散少少咧，佢3檔可能
睇下埋唔埋到欄啦。如果埋到欄跟到啲4、5、6位嘅話咧，咁我相信有啲級數喺度。雖然就重磅噶啦，但係就搏下呢啲馬咧有分頭跑近啦，咁就一定唔會搏 win 噶啦。咁大家嗰啲3、4重彩拖住嘅話咧，都唔會蝕啊。咁依家咧又成29、30倍左右啦。咁呢啲有分頭嘅馬啦，咁俾大家作呢個配腳之選啦。季初咧佢上名嗰場咧，你睇下贏馬係嗰啲安裕啊、悅進歡欣啊，咁佢個第3咧，我覺得都跑得唔錯。咁積極少少啦，希望用希威心依快閘少嘅騎師，咁擺到喺前少少嘅位咧就唔錯噶啦。因為你睇翻佢成個部署啊，前一次咧潘頓跑嗰次咧好冇誠意啊！你見潘頓啲攞位啊，同埋佢直路嘅發揮啊，見到前面我哋走甩咗，咁樣輕輕撩下嘅啫。咁上次102分，咁就報場1400啊，咁減埋嗰2分，咁就報呢一場。搏下呢啲馬房啊，可能有分頭咧，就去少少馬咯，睇下有冇 pace 分下啦。好，咁今次咧就講咁多先啦。咁泥地偏差咧，咁啲大家自己要臨場睇啊，所以我就俾草地嘅啫。咁如果有啲咩臨場睇到嘅話咧，大家都不妨可以去Patreon 嗰度啦，睇翻啲免費嘅臨場文字分享啦。咁畢竟咧，因為我就唔係好想用 WhatsApp 啊，唔想有啲電話號碼之類嗰啲咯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都可以去 Patreon 嗰度睇下啦。好，咁咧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嘅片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。好，拜拜。